阿雪就終於有時間嚟第一次謝票，大家俾多啲熱烈掌聲佢好唔好？小鬼終於有時間可以過到嚟啦。咁我哋都要公佈啲好消息先啦，就係我哋確認咗會喺日本發行嘅。另外我哋尋日就已經突破咗700萬啦香港票房，咁希望我哋再繼續票房節節上升，去多啲地方，好唔好啊 Polly？好，多謝晒。Thank you。好，即刻要同 Polly 傾下偈先啦。咁呢個短片變長片嘅 project 啦，7年時間，超過100名動畫師，超過5萬張原畫嘅 project。你自己作為編劇同埋監製，其實邊一邊令你生得多啲鬼之牙咧？其實我諗做監製就生鬼之牙，寫依一個劇本係令我掹走我自己鬼之牙。其實我諗呢7年嚟，成個世界都不斷咁轉變。其實我都用寫作去幫自己解決一啲心結咯。咁所以我希望呢一份心意都俾到觀眾可以感受到。Thank you， 大家俾啲掌聲，Polly好啊 ，Thank you。好，咁想問下小達啊，我哋呢個1000年嘅世界啦，想問下你係因為我知你係有建構個人物啊，有 background 咁樣，其實人難啲定係建構個背景啊、建築物嗰啲難啲咧？我覺得各難嘅。咁如果真係難啲，可能係背景啦，因為背景有好多，咁人物都多嘅，可能有100個啦，咁但係背景咧多過100，咁所以喺個量上好多，同埋背景好多嘢要畫咯，好多細緻嘅嘢咯。咁頭先你睇到嘅動畫都係 2D 同埋 3D 啦，咁我哋冇 AI 嘅幫手啦，咁所以即係每一張凳、每一個杯，其實都係有一個人背後喺度畫出嚟。佢只要轉一格咧，你又要畫多一張啦。咁所以諗下個背景，啲花城有幾多朵花，咁背後我哋有一大個即係100個以上嘅動畫師去完成啦。Thank you，小達。咁想問下紅紅啊，你之前咧，我記得出咗條 reels 啊嘛，有你喺配音室嘅趣事，可唔可以同大家都分享下你配音嘅時候係聽講你係冇着鞋嘅喎？係啊，冇錯啊。因為本身都要除鞋嗰個地方，但我連拖鞋都冇着，因為咧我覺得個力量咧係由地下而嚟嘅，嗰個地下嘅力量就係嚟自大地之母嘅，所以有大地之母嘅力量咧，我就可以配得好好啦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咧，我哋配音嘅時候咧係配嘅時候先第一次見到嗰個畫面啦，我哋咧一開始配之前咧淨係得文字嘅劇本可以睇嘅啫，咁咧嗰一下先係真正接觸到世外呢個世界嘅時刻啦，而世外都係一個有好新世界觀嘅一個故事，所以咧如果嗰陣時要想配得好啲嘅話咧，我覺得就係要全程投入喺嗰個畫面，跟住同埋配樂咁樣啦，去幫手令到自己快啲可以進入世外呢個世界。Thank you，同學。咁想問下雪雪啊，係有網上有好多人話咧，佢哋聽唔出係原來呢個鍾雪瑩嚟㗎咁樣喎。佢問你咧點揾到小鬼把聲？有冇試過下其他版本咁樣？有啊，試咗好多版本，因為其實嗰陣 casting 咧，呢度都少少回音喎，你有冇發現？係啊，冇錯。我哋陣間交俾 CM 睇下呢個乜嘢casting 嘅時候咧，我哋係交咗其實佢哋提供咗一啲未完成嘅短片俾我哋，咁我哋就自己用自己嘅方法同埋聽完對角色嘅認知去配啦。咁當初我前排都揾翻，因為其實我係嗰啲進取型選手嚟嘅，我 send 咗好多俾佢哋，即係好多把聲俾佢哋。跟住我唔小心碌翻嗰陣嗰啲聲係完全唔係依家嗰個狀態嘅小鬼。咁都多謝佢哋俾機會同埋時間俾我嘗試同小鬼合作啦。咁希望你哋中意而家呢個世外嘅版本啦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嘅話，都唔緊要，歡迎你去各大嘅社交平台嗰度分享你哋嘅意見俾我哋聽，我哋會好好咁接收嘅。
然後咧就下一套啦，再做好啲啦，好冇？俾個機會我哋有下一套嘅香港動畫繼續發生。 Thank you 小鬼。係等陣先，你問 CM 之前，我有個問題想問，咁多小朋友嘅，你哋睇完，喂舉手嗰個咧，你睇完係有咩感受㗎？咩啊？好想喊？I don't know. It's fine. 唔緊要，睇多幾次啦。你咧？姐姐你好，我睇到喊咗啦，我唔想俾你哋見到，所以我抹咗眼淚。但係你話咗俾我哋聽。好啦，唔緊要嘅，我哋 OK 嘅，喊係自然情緒嚟㗎嘛，冇所謂嘅，係咪先？好，咁又要問下阿 CM 啊，我知之前你都分享過，其實你唔係好多鬼之牙啫喎，搞配樂方面係咪啊？可唔可以成個過程係咪輕鬆完成，定係導演都有好多奇怪要求咁樣咧？輕鬆就講唔上嘅，不過因為好短時間啊，其實我哋做配樂，佢哋做咗7年啦，好辛苦啦，天昏地暗。咁啊配樂組咧，其實我哋以作曲嚟計，其實我哋做咗3個月嘅啫，所以唔係好得閒爆啲鬼之牙。總之要快啲，因為要交功課。咁有我啦，同埋台灣嘅周麗，我哋主力係負責配樂，仲有最尾嗰個打仙就係一位叫做黃建威嘅朋友。咁我哋都可以補充嘅，關於小鬼嘅把聲，其實我哋後期都做咗好多嘢咧，令到佢把聲再唔似佢啲，同埋好似喺個面具後面咁樣，都做咗好多嘢。所以你頭先聽佢講嘢咧，你點解覺得好似唔係好似小鬼咧？因為我哋都做咗好多嘢㗎喺後面。原來係咁。趁小鬼喺度，我哋問多小鬼一樣嘢得唔得？因為咧，小鬼其實係冇表情噶嘛，個口又唔喐噶嘛，講嘢。咁另外阿天女同黑天佢哋都係唔喐嘅，咁佢哋就好正啊，唔使對嘴。咁對你嚟講，呢個係咪好嘅 point 咧？佢冇表情。我冇特別去諗呢個 point， 但係我想補充翻啱啱嗰一點先，就係後期製作上面，我諗最大嘅唔同係加咗個面具啦，同埋其實聲音嗰個質地上面係大致相同嘅，只不過係個穩定程度咯，佢哋幫我調，咁就唔係完全係成把，即係唔係 tune 把聲出嚟嘅，係啦，就咁咯。哦 ，thank you， 多謝晒兩位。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 poster。如果大家有啲咩製作或者劇情上想問嗱，已經有人舉咗手啦。好嗱，我哋數3、2、1都未起見，太多人舉手啦。我哋要數3、2、1，麻煩各位雪亮嘅眼睛就睇下邊個舉手快啲啦。嗱，我數3、2、1，大家就嚟啦嚇。3、2、1，見唔到啊？見唔到啊？係啊，新嚟新豬肉就要揀啦。中間呢位係啊，係你啊，係啊，就係指住自己嗰個位係。好，係。好快啊！我見到佢。係啊。我想問下點解片尾要用爵士樂嘅歌嚟唱歌？非常好，多謝你呢個問題。大家有聽過陳建安個版本嗬？咁有冇人覺得搞錯咧？唔係安仔㗎？因為個安仔嗰個係上個月先做嘅，9月先做。咁我哋其實個片尾曲咧好遲先至有個定案，究竟係做乜嘢？去到嗰一刻，我諗導演會希望經歷咗一個1000年嘅旅程，經歷咗咁多翻天覆地嘅情感嘅翻滾之後，佢好想大家行出個戲院之前有一個 release， 希望你帶住一個相對輕鬆、相對釋懷嘅感覺。咁所以我哋就做咗呢一個 jazz 嘅版本。其實本來係做咗嗱，咁有頭尾兩段，有個慢嘅。其實本來我做咗慢嗰個版本先，咁但係個 roller 太長，嗰隻歌捱唔到。咁於是我要做多個快嘅版本擺喺前面。咁同埋嗰個彩蛋啦，咁所以就係做咗一個 big band 嘅版本擺喺前面，跟住就再慢慢去個 ballad 嘅版本。呢隻歌下個禮拜5啊，如無意外就會喺各大平台聽得到嘅。
you，好，我哋仲有時間可以送多起碼一個。嗱，我喺呢度數啦，你哋睇啦。3、2，係啦，你哋揀啦。再係你揀。揀啦，彤彤揀啦。唔得啦，你揀啲。嚟3、2、1。係。真係好快，係。彤彤你好，小容姐姐你好啦，我想問下你因為小妹嚟講呢個角色都幾難配嘅，我想問下你喺配音裏邊有冇啲咩係最難搞、最難配、最多 NG 嘅部分㗎？多謝你嘅問題。配小妹最難嘅嗰個位係咩咧？最多 NG 嘅位係咩咧？到底係咩咧？因為問難度實在太多，揀一個嚟講就係開估，就係發現我食咗細佬之後，我有一個嘔吐嘅咁樣啦。然之後因為嘔吐係極難做，即係我喺嗰個真嘔同埋扮，因為唔係扮乾嘔係啦，即係食咗嘢同未食嗰個係啦，但係其實我唔知佢有冇食，應該係冇食嘅，但係好似已經食咗，因為個細佬唔係嗰刻食嘅，係之前食嘅，但係你就好似嗰刻再食多一次細佬嘅嗰個過程，所以有個我都唔知，即係同埋咧嗰個係食咗飯之後配。即係跟住我食嗰個餐飯都食得唔太安樂，因為之後要嘔，所以我都唔敢食太多。跟住就呢個位係最難噶咯，因為呢個係深刻體會到配音咧係有啲真，但係有啲又唔真咁樣，唔知嗰個介乎迷離狀態嘅嗰個感覺，即係你真嘔出嚟又唔啱使，係啦，唔啱使，嘔到成個配音室都係咁唔好，係啦，呢啲就好難啦，係啊，食細佬唔容易。Thank you。咁想問埋小鬼啊，係我喺度啊，係我喺度。想問埋小鬼啊，咁你 NG 最多次係咩啊？都冇舉手俾你。NG 最多次啊？等我諗下先。唔係話與其話 NG 最多次，不如話其實我哋有重新再錄嘅部分嘅，係啊，因為過咗一段時間咧，發展到後面咧，小鬼由冇感情去到有啦，咁CM 老師應該最感受到啊，嗰個小鬼嘅聲音咧已經有好大嘅轉變啦。咁但係喺嗰個好大轉變，除咗嚟自有感情之外，仲係包含我嘅疏忽啦。咁所以又重新再錄嘅，咁就係開頭個 monologue 嘅部分，係啊，所以咁當然係因為有改對白啦，係因為有改對白嘅改動，種種就又重新再錄啦。好 ，thank you。最後一樣嘢，想問埋彤彤條腰嗰啲係咩嚟㗎？哇，犀利啦！好有彤彤有咩講下咩事咧？同你發生咩事咧？你講下發生咩事？發生咩事咧？就係因為我哋係咧配呢套動畫電影嘅配音人士啦，所以我哋咧就比你哋幸運啦，我哋獲得咗全套嘅扭蛋。有冇人同我一樣？冇。點解你唔可以話係自己扭嘅咧？因為我唔想講大話。有咩可能？呢度在場任何一個人都冇扭到，我唔信。但係我哋會左右噶嘛？係咪？係啊。係啦，因為呢個扭蛋咧，大家都中意咧，你哋就可以扣你中意嘅角色上去咧。咁咧，我哋之後就會補貨噶啦。咁之後咧，喺呢個 Supernova 嘅門市咧，都會有得留嘅。係，同埋百老匯嘅戲院。咁咧，大家就留意我哋室外嘅 IG， 咁然後吹下個咪咩事？揸住 MJ 嚟嘅。係啊，但係Polly 叫我講嘅。
啦，係啦，多謝 MCL，我哋多謝所有戲院，大家每個戲院睇一次，因為每個禮拜都有唔同嘅特點或者嗰啲手幅送俾大家咯，所以其實每個戲院都要睇一次，然後係每個禮拜都睇一次，然後每日都睇一次，因為我哋有卡包抽，係唔係？啱啊，係。我琴日見到有個觀眾啊，係提晒所有嘅卡包㗎。大家今日有追啊嘛？好，多謝晒彤彤 ，thank you。好，我哋最尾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啦，我哋企喺呢度啊，不如好唔好？係啊。好，我哋嚟，好嚟，我哋嚟影個相。